但是我不信後來別人能料中，來年流淚起碼已是都試過洋葱，投降容易老，認命沒有種。往往睇起身最冇可能做離譜嗰啲咧，就係最離譜嘅。邊度？我知你做過啲咩離譜嘅事。哦，有共鳴喎。嗰日就係好開心，同歐陽越傾越激動，越傾越激動，跟住我自己懟醉咗自己，跟住趴喺度。哦，就係咁就。我有冇喊啊？我唔記得咗。啱先歐陽講咗子桓嘅，係啦，未講歐陽嘅。歐陽做咗啲咩離譜嘅事咧？歐羅榮係哇！你講笑嗰陣冇。喺喂邊度啊？老實講冇人救。係咪嗰啲咩四季啊？冇人救佢嘅。 W 啊？喂唔係啊，定係西郊啊嗰啲？我啲人隻眼即刻所以咧就係我要講你一個，你唔好講嘢。講，你咧好姊妹自己爆啊！唔係呢個其實都正常嘅，但係就我同佢咩啊？羅永正常？唔係講緊羅永，翻嚟先。我哋一個好正常嘅節目嚟嘅唔係我同佢睇演唱會，跟住咧我哋大家都話：哎呀，不如我哋早少少去啦，即係驚塞車又成咁樣咧。開場唱咗第一首歌，真係唱完第一首歌，歐陽先，喂，我嚟緊啊！我嚟緊啊！唔係嗰位演唱會嗰位係邊位？係邊個咧？徐佳徐佳瑩。啊，徐佳瑩係啊，離譜嘅事係邊個唱啊？咁而家心虛，梗係最離譜嗰個啦。最離譜即係羅永嗰個。羅永嗰個。羅永嗰個真係離譜啊！呢個係噱頭嚟嘅啫。離曬大嫂。